Hello，大家好。咁呢場咧，阿四海對 Bad Joe 咧，我就喺現場睇嘅。咁我想講翻咧，呢個比賽咧裏邊究竟啦發生咗咩事啦，裏邊有啲咩值得去回顧下嘅。咁雖然又過咗幾日啦，因為過咗假期啊，真係都有心唔怕遲啦，唔好介意。咁首先講翻個拳賽咧，咁一開始啦，咁每場之前啦。究竟個過程係點樣？咁喺樓下咧又見到阿四海喎，佢都幾 nice 嘅喎。咁啊同我 friend 合照咗，但係睇得出佢又好似冇乜精神咁樣咯。我唔知冇乜殺氣嘅。咁都冇問題啦。咁啊照影相咁入到去啦。咁我想講翻啦，咁入到會場啦，咁其實啊我又冇乜點樣留意個賠率嘅，咁入到去緊就順便問問身邊嗰啲觀眾啦，我前面有個僆仔咁問下佢，喂你有冇買啊？咁佢又話佢又冇買，跟住又我問佢點樣買翻啦，佢就俾個網站我，即係類似佢哋自己嗰個平台有個網站嘅，咁我就撳入去睇下啦。咁當其時個賠率咧，又見到阿 Bad Joe 咧就9倍，阿四海就1.05倍，咁啊未開賽之前嘅。咁我覺得，咁另外仲有啲幾多 round KO 嗰啲啦，咁我又唔係好記得啦，KO 跟住啦，咁當然佢哋大熱啦，但係其實咧，我都本應都想買翻啲嘅，但係見到哇1.05倍，我同佢講哇，你買幾多錢先有錢賺啊？唔通買10皮嘢啊？冇可能，嗰陣輸咗咪點算啊？即係搏唔過啊！我覺得咁冇買。如果你話點幾倍啊，點3、4啊，都會買嘅，真係都會買嘅。點解佢咁熱咧？試完就因為上次去打咩 fast 咩番薯啦，即係贏得太過分啦，個個都覺得佢離譜得滯啦。咁講翻呢場啦，咁一開始咧，咁頭嗰1-2場都係嗰啲咁嘅熱身賽，又不值一提啦。咁去到某個位啦，咁去到第2場啦，呢個叫做葉子健對宮田一郎啦。咁嗰個葉子健擺到明係魚腩嚟嘅，成個白痴仔咁樣咧，連完全係唔識打嘅。做沙包喺度出嚟齋俾人嚼啦，咁嗰個梗係喺度咁一個識一個唔識嘅，梗係俾人打到俾人 Jack 咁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個 Jackie Chan 啦打完之後啦，咁就贏咗啦。咁啊之後有段戇鳩小插曲啊，好想講嘅。咁啊跟住咧嗰個 Jackie Chan 就話打埋呢場咧，咁我就收火噶啦，就唔再出嚟。就主要就可能教下人啊嗰啲咁嘅成啦，咁啊跟住咧嗰個咩宮田一郎咧就衝咗上台，懶鳩又型啊挑機啦，呢下真係柒到爆撚晒炸，我同你講，上台同阿 Jackie 講話，哎呀可唔可以同我打埋先收兵啊，唔好再即係好似告別賽咁樣啊，因為人哋話收皮噶啦嘛，唔再打啊嘛，咁佢又話同我打埋先啦，點知人哋話一句得埋去啊。好啊！我即係話我唔怕打魚腩嘅，即係當你魚腩咯，都唔緊要啦。即係可能當佢大家挑釁下，最戇鳩咧，呢個真係超撚黐線嘅。我覺得呢個位係極度戇鳩，點解要重點推介咧？一陣間有條片可以播俾你睇下。打埋先唔打。你要我打啲魚腩我冇乜所謂。好，就係呢啲。你見到頭先同你打唔怕，即係打魚腩。OK， 即係下邊打都得㗎，其實。下嘅。呢度真係好撚戇鳩，自己講話今日張飛唔包，可能佢真係想話有錢先打，點知又俾人擺咗上台，騎虎難下。鍾培生又話打嗰個被挑機個，又話打到最後佢自己縮沙，邊有人咁撚戇鳩啊？屌黐線嘅，上台真係成個拳賽最戇鳩就呢單嘢。即係戇鳩到爆炸，佢自編自導自演一個戇鳩嘅句號咯。一郎咧以為，上去做下樣、挑下機、搞下氣氛，睇佢哋都唔會，一係都唔會話即時打啦，一係可能推佢啦。點知人哋過晒關，佢咪戇鳩咯？屌佢多人哋話最白痴就係、我未諗見過咁戇鳩，話人哋話挑機，我唔知佢係想做搞氣氛定點樣樣，人哋話打。即刻嚟都仲得，跟住佢就話下屆先，屌你老母一係下屎嘅，你真係俾人真係上台俾人屌。原本即係你柒都唔使柒等到咁撚過分㗎，你做乜鳩呀你？屌你話同人打
我嚟啊嚟啊嚟啊，我下次先，黐線嘅你嗰集拍戲咩？呢條傻閪啊講撚完噶啦，跟住到咁講翻個拳賽裏邊咧，真係有好多嘢要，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做得冇咁好嘅就係、打嗰陣時咧係冇人講嘢冇旁述噶，靜英英啊，好冇氣氛咯。講真，我唔明點解。我上次其實睇完都係覺得係咁樣。喂，打嗰陣時你揾條友鳩噏下都要啦，揾我嚟鳩噏都可以噶，即係喺度話喂，咁你完全靜英英喎，咁樣你又冇配音咁樣，啲拳明明白爛冇聲喎，係靠啲觀眾自己有鳩叫嘅啫。所以之前係好撚悶嘅。喂，打嗰陣時你搞下氣氛啦，大佬靜英英嘅播個音樂乜都好啦，呢個係要改善一下。咁另外裏邊去即係嗰啲咁嘅秩序都 OK 嘅。咁樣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去到正式開波啦。咁開波啦，個四海對 Bad Joe 啊嘛。首先講一樣嘢，又佢因為佢又讓磅噶嘛，Bad Joe 係咁啊，佢又要賠多11.7萬俾佢做一個嗰啲咁嘅保證金啦。咁你知啦，佢開場大家互相挑釁。咁呢場賽咧，咁好多人都話佢哋做妹啦，話佢哋打假波啊。跟住點解咧？因為大家本身都好識嘅，好 friend 嘅，同佢可能啦，兩條契弟即係傾掂數唔出奇。哇！但係熱誠咁喎，大佬唔同上一場啊！你上一場對嗰個 First Daddy 啦，屌！跟住佢都唔知點4倍嘅阿四海，跟住另外嗰個唔知2-3倍啦，我大概啦。即係都未熱得咁撚過分，咁即係勢均力敵嘅。上次即係佢當然少少啦，咁但係即係個賠率未傾側到咁過分啊。咁你如果去到咁過分，真係喂你買自己都冇撚用，喂你打拳贏得幾多錢啫？即係我當然冇證據啦，即係只不過屌咁都可以講噶嘛，係咪先？個個都可以噏噶啦。我哋自己純粹自己猜測啦，因為開頭投注嗰一刻咧。我同我 friend 都話：喂，屌咁咩1.05倍，你買得幾多錢啫？我哋一皮嘢坐落去先得5嚿水。喂，你估真係贏緊㗎？開頭佢就大意啫，咁大博唔過啊嘛。講真，我真係爆冷點算啊？好似今次咁樣真係爆 Q 咗。喂，大佬，呢啲嘢好老實講，好現實嘅啫。你打場假拳，買對家9倍，你自己諗啦。即係你同樣攞10皮嘢坐落去，自己嗰度得5000，嗰邊有90萬，喂，貴一貴，嗌聲爹哋啫，有幾多難啊？講真，屌你打生打死，你真係咁撚有型咩？為咗開頭呢啲挑釁性嘅嘢咧，講真，當然係交氣啦。咩如果唔係你點會中意睇啫？大家梗係扮撚晒好撚有襯啊！因為到打個過程啦，我講啦，開波咁出場打，四海咧就真係比較心急，佢係狂攻，但係人哋黑鬼租係咁防守穩守突擊嘅，完全咧即係擋係咁防守啦。佢不停強攻，攻到佢冇力啦。佢下橫擊，佢都中晒食晒面嘅。四海食晒嘅，即係你打佢10拳，佢10拳擋晒。佢橫拖嗰幾拳全部中晒嘅。咁我點數梗係佢贏啦，同埋下食到應晒。咁開始打到第2 round 啦，佢已經咧開始又爆光啦，跟住加上。佢唔夠氣啦，個樣已經係體能冇乜，應該好似謝謝地皮啦。咁因為佢太過消耗戰啦，加上可能真係冇操開啦。佢第2彎、第3彎已經係冇晒力啦。咁中間有啲位咧，仲夾硬推佢落個城角嗰度啊，係有啲矛嘅四海。咁跟住啦，打到尾啊，其實再咁樣落去咧，即係打6彎啫嘛，佢冇氣啊，再落去咁就俾人 KO 咁滯嘅。因為佢心急啊，佢下想嚼佢，但人哋下擋晒，咁到最後咁其實睇明眼人一睇已經知道佢係輸鳩晒㗎啦，即係唔使評判都咁到最後啦，咁啲觀眾起哄啦，屌撚晒老母啦，後邊係咁去到阿Jo 又話：喂，屌你老母閪貴啊，爹哋啊！因為你搞到人輸錢啊嘛，大佬咁你開頭係威係勢，搞到最後濕撚晒鳩咁樣，冇啊！成場賽咧，我驟眼咁樣。因為成場我睇緊晒啦，真係似做 show 咯，同埋真係有諗過買黑鬼租，但係你會買得幾多錢啫？頂到咪1000幾把，你唔通買一皮嘢落去咩？你唔夠薑買啦，除非我有內幕。咁成場拳賽咧，我由頭睇到尾嘅個黑鬼租同阿四海打咧，咁真係幾不如人。一來佢體能唔夠黑鬼租，因為人哋有操開，你又冇操，咁啊輕敵啦輸，加上啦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話做馬咧，其實唔使輸得咁核突咯。
我真係唔知啊，講真冇人知嘅，即係內幕嘅啲嘢。喂，講真，喂，你輸少少，唔會俾人屌得咁撚金啦。做馬還做馬，啱啱先？輸個馬鼻，咁咪冇咁樣衰咯。但佢真係唔止輸個馬鼻㗎，由頭輸到落尾，又俾人撳住嚟砌嘅。已經第二場爆晒光，又冇氣，佢已經心急到係咁推人落個成角啊，即係發脾氣嗰扎㗎啦已經。我又覺得不過點講都好啦，到最後贏家一定有莊家㗎啦。所以咧奉勸大家咧真係，睇拳咧，即係我明嘅，你睇又想參與下，我都有咁諗過。太熱就唔好買，太熱咧好大機會真係做馬咯。你諗下熱成咁，爆冷邊個係最大得益者啊？一定係個莊啦。你話好似嗰啲勢均力敵或者賠率唔係差咁遠，投注額咁冇咁偏執嘅，咁咪冇必要做馬咯。我又覺得太熱咧，就千祈唔好買。話你買 1.05 倍真係離晒譜。同埋去到最後咧，即係叫爹哋嗰 part 咧都流流地，即係佢跪一跪，佢又即刻扶起佢啦，係惺惺相惜咁樣樣。屌，即係之前都知你哋兩個扮襯噶啦，即係呢場咧就擺明兩個喺度做 show 嘅，即係擺明屌你乜兩個都冇乜仇口，又扮到好撚即係真大家咁你先好睇噶嘛。屌，最撚戇鳩又係到完場就攬頭攬頸，好似屌你咩？即係如果你話上次嗰個番薯咧，應該同佢真係堅襯嘅。就輸撚咗即刻走啦，都冇喺度攬頭攬頸啦，因為樣衰。今次咧又我正常你好撚柒真鳩對方話，如果你叫爹哋啊，叫多兩聲咁啊玩下嘢先啦，唔係即刻扶起佢啦。我哋咧就 friend 嚟嘅，就算啦，做 show 啫咁咯。咁啊真係有啲真係非常之做 show feel 咯。咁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咁啊就講下我個 sponsor 做少少廣告啦。咁呢個就網店咧，就網址就喺上邊寫住啦。咁可以買好多唔同嘅絕版香水嘅分裝啦、正裝啦，比市面上個價錢更加吸引嘅。咁啊，保證係絕對正品嘅，放心，因為佢就已經10年喺呢個 eBay 裏邊做呢個香水買賣嘅啦。咁可以睇下裏邊啲 reference 啦。咁有過萬支香水俾你選擇嘅。咁有啲咩唔明咧，就留言話我知啦。係，多謝大家。